Hello，Hello，咁多位好，Hello，歡迎大家嚟到今次嘅簡介會啊。呢度見到我張相，係我叫 Hilda，我叫張曉丹。咁我係嚟自香港理工大學啦，建築環境及能源工程學系嘅。咁我係今日喺呢個簡介會咧，就同大家介紹建築科學及工程學榮譽學工學士。咁我係呢個課程嘅課程主任。咁好高興見到咁多位家長同埋同學嚟到今次Poly 嘅 Info Day 啦。咁我諗要揀一個自己中意又可以發展所長嘅大學科目咧，係好重要嘅。咁我自己都有兩個小朋友，咁咧我都希望佢哋係可以揀到佢哋自己中意嘅，真係可以係一個成為佢哋嘅事業嘅科目。咁希望今次大家嚟到Poly 嘅 Info Day 咧，咁可以參觀唔同嘅 booth 啦，認識唔同嘅學科啦。咁唔係淨係睇我哋呢一科嘅，可以其他科目科科都睇下，揀一科自己最有興趣嘅。咁我哋今次簡介會咧會有兩節，係啦。咁我講完之後咧，我哋請到我哋今屆嘅傑出畢業生 Brian 同我哋分享下佢嘅經驗嘅。好，咁講少少關於香港大學嘅資料先啦。咁其實香港大學咧喺1937年就成立㗎啦。咁我哋總共咧有12個學院或者學校。咁到現時為止咧，我哋已經累積咗超過50萬嘅畢業生㗎啦。咁如果你哋喺認識工程界嘅朋友咧，我諗好多都係嚟自 Poly 嘅。咁頭先講啦，香港理工大學咧喺1937年就成立㗎啦，咁所以到現時為止咧已經有88年嘅歷史㗎啦。咁最先咧，其實我哋嘅學校咧就係喺當年1937年咧就係叫做香港官立高級工業學院嘅，咁係香港第一間提供專上教育嘅資助學院。咁之後咧，喺1947年咧，就正式改名為香港工業專門學院。咁而喺1957年咧，就紅磡校舍落成啦。即係而家咧，見到喺校園中間最高嗰個李嘉誠樓嘅原址，其實就係嗰張圓形嗰張相啦。咁而去到1972年咧，就香港理工學院成立。咁就提供學士課程啦，咁而碩士同埋博士課程咧，亦都分別喺1986年同埋1989年提供啦。咁到1994年咧，就我哋學院咧就升格為大學啦，就正式改名為而家香港理工大學啦。咁呢一段時間1994年之後咧，香港理工大學都有唔同嘅擴建同埋優化工程啦。例如咧，你見到1994年嗰個噴水池咧，咁而家已經轉咗做右上角嗰個大嘅金色門㗎啦。咁又或者有李嘉誠樓啦、Hotel Icon 啦，又或者係我哋學系嘅嗰棟大樓係 Z 座啦。香港理工大學咧，所有嘅教室啊，或者係課室咧，都係由英文字母而去命名嘅。咁咧由 A、B、C 跟住咧就去到 Z，我哋嗰一座咧就係 Z 嘅。咁係啦，呢一棟就係 Z 啦，係啦。咁而我哋嘅學系咧，其實1981年就已經有噶啦。而家就叫建築環境及能源工程學系。咁但係以前咧，我哋係屋宇設備，係啦。咁我哋最近幾年改咗名嘅。咁我哋係建築環境及能源工程學系啦。咁現時咧大概有1000多名學生，每一年咧有包括學士嘅畢業生啦、碩士畢業生啦，或者博士畢業生啦，咁有300幾400人嘅。咁而因為我哋嘅學系咧，其實都已經有差唔多40幾年嘅歷史啦，咁所以都累積咗龐大嘅畢業生網絡。咁啊，到現時為止就7000幾人嘅畢業生啦。咁而喺最新嘅QS
大學排名咧，我哋喺 Architecture and Built Environment 呢一科咧係排第17嘅，所以都係可以見到喺呢個專業領域咧，其實我哋呢個科目咧係喺有好高嘅認受性㗎。呢個就係 EZ 座啦，係啦，我哋而家係喺 HJ，咁即係喺 H Core 同埋 J Core 中間，咁咧就3樓，所以係3啦。Podium 係2樓嘅。咁而如果同學入咗呢一科咧，你第時可能會常常都會去到 EZ 座啦。咁 EZ 座我哋有實驗室啦，有課室啦，有我哋嘅辦公室啦。咁如果頭先同學有去過 lab tour 嘅話咧，參觀過實驗室咧，其實就喺呢一棟大廈裏面啦。咁而我哋嘅老師咧，我哋嘅教學團隊咧都好龐大嘅。咁有世界頂尖嘅科學家啦，咁會將佢哋嘅科研成果咧就融入教學，咁就令到學生咧認識到最新嘅科技發展。咁我哋亦都有好多設備完善嘅實驗室啦，咁包括一啲比較傳統嘅實驗室嘅，咁例如建築環境啦、消防工程啦、冷氣工程啦，或者係智慧型大廈啦，甚至乎一啲比較尖端科技、低碳趨勢嘅新型實驗室，我哋都有嘅。我哋嘅學系咧提供不同嘅課程，有研究嘅課程啦，有博士課程啦，有碩士課程啦，亦都有學士課程。咁而今次嘅簡介會咧，我哋就會講呢個啦，就係 BEng in Building Sciences and Engineering 建築科學及工程工程學。咁我諗今次嚟呢個簡介會咧，大家都好想知道，咁究竟呢一科係關於啲咩嘢嘅咧？讀啲咩嘢嘅咧？我哋試下回想下，可能係100幾年前，多數人咧就住喺呢啲細細地嘅村屋裏面。咁當時嘅人要求咧，可能只不過係一個遮風擋雨，可以提供到基本生活需要嘅屋。咁可能會係主要利用天然光啦、自然通風啦，嚟達到一個可以接受嘅室內環境嘅。咁幾十年之後啦，可能咧村落咧就慢慢發展到小鎮咯。咁而亦都因為經過咗工業革命，有好多新嘅科技啦，例如有供電系統啦，有自來水系統啦。咁呢啲科技發展咧，都令到有更加多嘅令到室內環境舒適嘅系統，例如冷氣啦，又或者係電燈啦。咁再去到而家咯，再去到而家咧，我哋越嚟越多嘅人咧，會係搬去城市居住。咁所以因為好多人嘅需要咧，我哋就會有越嚟越多嘅大城市，甚至乎係超級大城市。咁而呢啲超級大城市咧，提供咗我哋一個好方便嘅生活，但係同一時間咧，生活環境都比較狹窄，而且咧，我哋都會面對唔同種類、唔同程度嘅污染。咁所以咧，我哋更加需要一啲尖端高效能嘅系統嚟提供一個安全、健康同埋舒適嘅生活環境嘅。咁可能大家有聽過大數據啊，嗬？咁其實而家咧，我哋室內嘅系統咧都會運用大數據嚟到去設計一個能源效益高啲嘅系統嘅。又或者係 digital twin 啦，我哋叫做數位雙生兒或者係數位分身啦，咁咧都係可以咧做到能源管理啦，又或者係 IOT 啦，物聯網可以自動控制室內嘅氣温啦、光度啦，又或者係監察食水嘅質素、監察空氣嘅質素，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而家可以有嘅嘢嚟嘅，而家好多大廈都已經有噶啦。咁未來又點呢？我諗咧喺未來嘅時間咧，
越嚟越多人會係住喺城市噶啦。其實而家現時咧，全球咧都已經有多過一半嘅人係居住喺城市噶啦。咁而喺未來咧，因為可能係大家嘅生活習慣啦，又或者係天氣問題啦，又或者係可能係傳染病啦，可能咧我哋會越來越多嘅時間都係留喺室內嘅。咁嗰個室內環境咧，其實就應該要滿足到我哋所有嘅要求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亦都面對咗唔同嘅問題。例如因為碳排放造成嘅溫室效應啦、氣候變化啦，咁所以咧我哋嘅大廈咧都要去適應呢啲極端環境啦。咁點樣適應呢啲極端環境咧？同時間我哋又要減排喎。嗱，可能你哋都有聽過香港政府咧決定咗2050年就要達到碳中和啦。咁點樣可以減碳呢？嗱，香港咧有90%嘅電力都係喺大廈裏邊耗用咗嘅。咁而大廈裏邊用電嘅系統咧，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嘅課程內容。咁所以如果要達到碳排放咧，其實喺間大廈裏邊嘅系統咧，就要做到好高嘅能源效益啦。同一時間咧，可能亦都要利用到可再生能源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嘅課程內容嘅一部分。咁簡單啲嚟講咧，建築科學及工程學學士啦，咁咧我哋會讀嘅咧就有3大範疇。咁其實就係主要令到一個室內環境可以安全、健康同埋舒適嘅。咁我諗相信大家都好同意，安全同埋健康係最重要嘅。咁所以我哋嘅學生咧會學到例如消防安全啦，仲有室內嘅空氣質素啦，或者係環境保護啦，利用可再生能源啦。另外咧係一個科技進步嘅環境咧，其實舒適都好重要喎。咁所以有唔同種類嘅，例如咧熱舒適啦，或者係視覺上面嘅舒適啦，聽覺上面嘅舒適啦，同埋智能大廈系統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助到，呢啲所有都係幫助到我哋做到一個又安全又健康又舒適嘅室內環境嘅。所以其實我哋呢個科目咧，就係融合咗基本嘅科學，加埋工程應用，從而可以締造一個宜居嘅生活環境，就係我哋呢個科目會讀嘅嘢啦。咁我諗大家都想知道，咁即係讀啲咩嘢呢？咁我哋呢個係一個4年制嘅政府資助課程啦。咁而第一年呢，就會讀數理基礎同埋大學通識。咁數理基礎咧即係數學啦，同埋 physics 啦，係啦。咁另外大學通識咧都會包括有語言啦，而 Poly 咧都開始咗嗰個大學通識咧，包括有 AI 嘅，有 AI 嘅知識嘅。仲有一啲 service learning 啦，咁啦，咁到第2年咧就係工程基礎，同埋都有大學通識。咁而工程基礎咧就包括有流體力學啦，有熱工程學啦，仲有基本電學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基本嘅工程知識。咁到第3年班咧就係工程應用同埋系統設計。係啦，咁而第4年 final year 咧就創新應用一啲 research project 啦，同埋係啦，仲有科研發展啦。咁我陣間會再提供多少少資料關於 Year 3同 Year 4嘅課程嘅。Year 3咧讀嘅課程內容嗰個工程應用咧就會包括呢一啲嘅。咁有一啲比較傳統嘅，咁可能係供電系統啦、電燈系統啦、消防工程啦、冷氣工程啦。咁仲有其他咧，例如management 嘅一啲管理啊、供水排水啊，呢啲都會有嘅。呢個係第3年。咁而到第4年咧，學生會做一個 research project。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啲選修科嘅。咁呢啲就係一啲選修科嘅例子。咁而呢啲選修科咧，就可以俾同學咧
去鑽研佢哋有興趣嘅科目，咁咧深入研究啦，同我哋嘅老師有一啲嘅交流啦，咁知道學者嘅研究成果啦，咁跟住就可以俾佢哋嘅係啦，未來就可以打好個基礎啦。咁而我哋嘅課程咧係已經通過專業評審嘅，咁即係話咧，根據香港嘅法例，工程師註冊條例咧，佢哋係可以註冊成為工程師，係啦。咁除咗香港工程師學會呢幾個分部，屋宇設備啦、消防啦、環境啦同埋能源啦，咁同學咧亦都係可以註冊成為英國嘅特許屋宇設備工程學會嘅工程師嘅。咁除咗4年制我哋呢個本科課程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提供咗secondary major 第二主修同埋 minor 副修。咁如果要修讀 secondary major 咧，其實係要完成36個 credits。如果係 minor 嘅話咧，就18個 credits。咁我哋4年制嘅課程咧，同學大概係要修讀120幾至30個 credits。咁所以要額外要讀多36個 credits 嚟去攞個 secondary major 咧，其實都幾辛苦嘅。咁而 Poly 咧提供咗有2個 secondary major， 一個係 AIDA， 即係人工智能加數據分析啦。另外咧就 IE 就係創新創業。咁而如果同學揀咗我哋呢個4年制嘅科目，跟住再揀埋一個 secondary major 咧，就唔需要讀晒36個 credits 啦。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呢個課程咧，其實同 AI 或者係創新創業咧係有啲關係嘅，所以其中有啲科目咧係可以達到我哋本科課程同埋 secondary major 嘅畢業要求。例如，如果同學要揀 AIDA 嘅 secondary major 咧，其實只要讀多12個 credit 就可以攞埋個 secondary major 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咁除咗 secondary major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 fast track program。呢個 fast track program 即係一個快速通道嘅 program 咧，其實就係俾一啲成績好啲嘅學生。我哋對 GPA 有啲要求嘅。如果你個 GPA 係達到嗰個要求嘅話咧，只要用4年半嘅時間就可以同時攞埋個 degree 本科我哋工程學 degree 加埋個 master。係啦，咁呢個對於成績好嘅同學咧，可以慳錢慳時間啦。我哋都好鼓勵同學有另外一啲嘅在學經驗嘅，例如交流生，係啦。咁我哋鼓勵同學咧有1個學期就會去外國交流嘅。咁而喺外國得到嘅學分咧，亦都可以 transfer 嚟到翻嚟 Poly， 咁就令大家唔需要會係遲咗畢業啦。咁另外仲有 study tour 啦。如果唔想哇成個學期離開咗香港，咁你可以揀一個7日嘅交流團。咁而我哋嘅 program 咧，亦都係需要同學有實習嘅4個禮拜嘅實習，係啦，咁我可以吸取出邊做嘢嘅實習經驗啦。咁另外有 mentorship program，即係好似大哥哥大姐姐計劃。我哋有好多畢業生，咁喺唔同嘅機構，咁所以可以俾到大家一啲意見啦。對於學業又好，個出路又好。咁另外 scholarship 啦，有一啲比賽啦，可以申請獎學金啦。咁咧呢個係我哋上一年嘅statistic 嚟嘅。上一屆嘅同學咧，大部分都會留翻喺建築工程界啦，有少部分可能會繼續讀書啦。咁而我哋個畢業生平均嘅人工咧係好唔錯嘅。呢個上年嘅25,000蚊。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咧，喺我哋學院咧係最高嘅。係啦，咁我哋畢業生咧會去唔同嘅機構啦，有政府機構啦，例如機電工程署啦、香港房屋委員會啦，又或者係中電啊、煤氣啊，或者係其他嘅承建商啦、顧問公司啦，咁都會請我哋嘅畢業生嘅。咁所以其實個出路咧係好闊嘅。收生要求啱啱上年咧 average Best 5係21.3，係啦，唔係好高，係啦，唔係好難入。咁但係我可以講嗰個出路係好闊啦。
人工唔錯啦，揾工亦都唔係好難啦。我哋好多同學咧未畢業都已經有 offer 噶啦，咁所以俾大家參考下。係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can 咗呢個 QR code，有我哋多啲學系嘅資料嘅。好，咁咧事不宜遲，我哋請咗我哋嘅傑出畢業生，啱啱今屆嘅傑出畢業生，同大家 share 佢嘅經驗，係啦，我哋歡迎 Brian。OK，午安啊，應該係12點啦。咁多位家長同埋同學們咁啊，做一樣嘢。咁啊，我叫阿 Brian 井啦。咁啊，做一樣嘢，好快咁樣樣15分鐘裏面，我哋講一講。咁啊，我估唔到有咁多人喺度。其實我初頭都諗緊啊，有冇咁多人會嚟聽咧？咁啊，做一樣嘢。咁啊，我係30年前啱30年前嘅醫科嘅畢業生。啊，30年前咁啊，真係1995年嘅畢業生。咁啊，後來畢咗業之後，我仍然都後尾喺理工之後，我 part time 有讀 master，所以我讀咗建築同房地產。咁啊，另外呢個係我其中2個 degree 啦。咁其他我哋亦都喺唔同嘅大學裏面，我都有即係 part time，我哋繼續去進修嘅原因。咁你見到好多時我哋讀嘅都係關於呢個建築行業相關嘅嘢。咁你會見到一度落去嗰個前景，我唔夠膽講個前景係真係你話會發達啦。我成日講做工程就唔會發達嘅。咁但係實際上嚟講，起碼我唔死啦。我有2個小朋友，一個20歲啦，一個14歲。咁啊，仔同女咁去做一樣嘢。咁我都話你入嚟呢行啦，咁去做一樣嘢。咁啊，佢哋都仲喺度糾結緊，咁去做呢樣嘢，咁去做一樣嘢。咁唔緊要，我哋睇睇。咁呢啲都係我嘅 background 啦。因為跟住我喺學會完咗畢業之後，其實我喺出面業界裏面，我參加咗好多唔同嘅學會啊，或者乜嘢。其實對我嚟講，個人會即係個人會比較會知道自己嗰個一路嘅發展係點樣樣去做啦。咁好啦，好簡單一樣嘢。點解要揀呢個？呢個係我喺呢咁多幾十年裏面，我同人分享嘅嘢。我唔係作假，真事嚟啊！呢個43年前，你唔好睇我好似好後生啊。43年前，當我係小學生嗰陣時，好簡單一樣嘢。我嗰陣時，我哋冇冷氣啊，好多地方我住公屋冇冷氣。咁啊，去到一個我哋最中意係咩咧？我哋最中意去圖書館。因為圖書館有冷氣，嗰啲屋邨圖書館。另外就係民政事務處，呢樣嘢我好記得㗎。咁啊，做樣嘢，咁我哋就去揭嗰啲暑期活動啊，咁啊揭。咁啊，突然間我揭到有一個就係、原來有一啲招聘廣告，就係政府嘅招聘廣告。咁我見到有一個就係寫住機電工程署招聘個機電工程，佢叫屋宇裝備工程師，18,000蚊。哇！你諗下，43年前喺一個細路嘅眼中，18,000蚊係咩概念？我真係完全睇唔到。1800蚊我都已經覺得好犀利咁去做一樣嘢。當時我係講緊1號啊，有啲家長知啦，聽到啦係嘛？而係當年43年前18,000蚊係咩概念？大家都唔係好知啊，細個嗰陣時咁去做。咁我嗰陣時就走去問個姐姐，問個姐姐話佢唔知咩嚟啊，屋宇裝備工程。咁我問個哥哥，個哥哥啊，冷氣啊、電器啊、水喉啊、消防啊嗰啲消防啊、水喉啊、電器咁。我話哦，就係做呢啲嘢啊咁噶。屋企冇冷氣，成日見阿爸日日喺度裝電燈啊、整水喉啊，就係佢就阿爸整嘅。你知以前啦，嗱家長你知啦係嘛？以前我哋細個啲阿爸好叻噶嘛，係咪？成間屋可以做晒裝修咁啊，由木開始做到電，或者就算阿爸唔識咧，成條巷嘅街坊咧可以起到一間屋出嚟噶嘛，個個阿爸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啊嘛。咁我哋嗰陣時，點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啊，如果我第時即做冷氣，咁我以後咪有冷氣嘆咯。咁啊唔使間屋咪可以做冷氣咯。咁嗰陣時係個細路一個小學2年班嘅一個小朋友就係咁樣諗出嚟。咁我喺屋宇裝備喺我呢個 concept 裏面就係叫屋宇裝備。咁我跟住我已經毫無疑問，其實我冇同我阿爸我阿媽講，但係我就話屋宇裝備對我嚟講係好。咁啊，而係數學要叻。嗰陣時我好中意讀數學。咁所以嗰陣時我喺度讀完之後咧，最後咧
我嗰年係叫聯招，我唔知今年係咪都係聯招啊？而家都係聯招。我哋嗰陣時咧係啱啱新嘅聯招嚟啊！我嗰陣時中五嗰陣時叫聯招，咁中五考得 OK 啦，咁我哋去聯招啦。咁我二話不說，因為得理工大學可以報屋宇裝備，冇其他科可以報。我第一時間我淨係報咗屋宇裝備，我乜都冇報過。咁啊理工大學俾咗個 offer 我，就話嗱，你中七 A level，你只要攞到咁嘅分數，你直入㗎啦，你唔使理㗎啦。咁啊做一樣嘢，哇！咁啊開心啦！咁啊淨係得一個屋宇裝備，我阿媽問我咩叫屋宇裝備，我話你唔明㗎啦。總之第時可以幫你成間屋做嘢啦，咁啊做一樣嘢。咁我當年嘅阿爸阿媽係唔理你讀咩嘢，總之我阿爸就問咗一句啫，揾到食啊！我話應該揾到嘅，咁啊做一樣嘢。咁啊揾到食，好咁啊中七 A level 一攞到之後，成績 OK，咁啊啲同學話喂，科大你成績入科大得喎，港大都得喎，點解唔入啊？我話唔入，我話我。嗰日我就已經冇做嘢，冇理過啦，因為攞咗 result，知道自己嘅分數之後就入啦。跟住咧就過多幾日就應該係報名入學啦。咁我入到去，我家姐問我你讀咩啊？咁講，我話屋宇裝備。佢話點解你咁嘅成績你唔去科大去港大？我話我中意讀理工。嗱，第一理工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好。我頭先同阿師兄都講，嗱，四通八達，讀書係最開心嘅地方嚟嘅。我成日講一句嚇，咁啊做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我話我淨係想讀屋宇裝備。咁跟住佢問我屋宇裝備係乜？咁我講啦，我嗰陣時好簡單話俾你聽，做下水喉啊，做下電器啊，做下乜嘢。咁我阿媽就同我講，咁即係開水電鋪咯，第時可以樓下嗰啲五金寶水電鋪，你第時可以自己開一間咯。我話可能係啩，咁啊做一樣嘢。好啦，到我入咗去大學之後咧，我阿媽就成日周圍同人講，我仔啊識做冷氣啊，識做電器啊。咁啲街坊啊成日話，喂，我屋企有冷氣壞咗，水喉壞咗，你可唔可以幫我整啊？咁有個街坊啊同我走嚟同我阿媽講，喂，識唔識配匙啊？佢咁去做一樣嘢，因為你知水電鋪係配埋匙噶嘛。佢話配匙，咁我媽話你識唔識配匙啊？學校有冇學配匙噶？我阿媽，我做嗰啲係大型啊，唔係做呢啲啊。咁去做一樣嘢，佢話等我淨係同啲街坊講話你識添，原來你乜鬼都唔識。我話唔係唔識，係識，不過唔會做咁去做一樣嘢。咁佢話咁你真係第時開唔到水電鋪？我見樓下水電鋪好鬼好揾噶喎。我話可能係嘅，第時有機會都係嘅。但係我話我真係工程師嚟㗎，我唔係水電鋪咁講。咁嗱，呢個就係我好少少嘅 background 去做呢樣嘢，所以我真係冇講笑啊咁去做。結果我哋當年嗰個學係叫做屋宇裝備工程 ，OK 就唔係叫做 BEE 嘅。咁隨着年代變啊，因為嗰陣時我哋嗰40幾年唔係應該30幾年前讀書嗰陣時，真係我哋叫做讀風火水電。咩叫風火水電？風就係冷氣，水就係水喉。電就係電器，跟住火就係消防系統，咁我哋就叫風火水電，所以我哋成日都話自己叫風火水電嘅，咁去做呢樣嘢。咁啊啱啱2025年就學院就學系俾咗個傑出學生啦，傑出舊生啦，咁去做呢樣嘢啦。咁啊30年後咁啊多謝佢就要做呢樣嘢啦，咁去做樣嘢。好啦，呢個先至開始，我仲有10分鐘啊，唔緊要。好嘅，點解選擇機電工程？好快嘅啫。第一樣嘢就係話。基本上你哋去嘅地方，你哋生活嘅地方都有晒呢個機電工程嘅做法喺度。就算你去迪士尼，都係我哋全部嘢都係我哋做，所以無處不在嘅。其實我哋係一個講緊，我哋成日講緊，我哋一個空間裏面嘅一個生命系統，即係話一個人嘅殼裏面咧，由個腦去到所有嘅嘢都係我哋做出嚟。OK，咁其實我哋機電工程係提供一個舒適、安全、高效、連通。咁我哋好多時都係咁樣樣去做，即係你今日坐喺度，包括所有嘅 WiFi，包括所有嘢，全部都係由我哋去做呢樣嘢。所以我哋好自豪啊！每一次我同啲仔女講就係，呢棟阿爸做過啦。呢個冷氣夠唔夠凍啊？咁講，咁我哋會周圍去同人哋講呢啲嘢，咁去做一樣嘢。其實你見到我哋做一樣嘢，我哋好似個營養師咁樣樣，我哋要將一棟樓裏面所有嘅嘢要配得好好地去做呢件事。咁呢個係一個幾我做咗咁多年，我覺得我自己成日都可以周圍咁同人講，連我阿爸我阿媽而家都，我阿爸90幾，我阿媽80幾歲，佢都仲知道我做緊啲乜嘢。咁啊，佢都仲我講，呢度我個仔做過，呢度我仔做過，咁啊做一樣嘢。咁我家姐啊嗰啲個個都會知道咩叫做屋宇裝備去做呢樣嘢。咁去做一樣嘢，其實我哋真係講緊一個營養師咁去做呢樣嘢。咁啊行業嘅機會，大家都係想諗下，喂啲仔或者啲同學都係諗緊啦，出身喂做咩啊？咁去做一樣嘢。好啦。第一樣嘢，呢個我哋成日都講個機遇同埋合時。你見到啊，特首啱啱又話將北區拱快啲啦，咁去做呢樣嘢啦。你見到我哋而家大部分鼓勵緊綠色建築，即係話 green 嘅建築，將軍澳嘅發展區、東涌嘅新市鎮、
北都會所有嘅嘢，其實而家未來呢10幾20年都係一度做緊，所以其實個需求好大，個需求好大，大家就會講一句啦，係咪好辛苦㗎？咁去做呢樣嘢，我陣會話俾你聽辛唔辛苦嘅嚇，咁去做呢樣嘢係咪？其實成個市場裏面咧，除咗一個新樓之後咧，其實你見到而家香港都老化，好多舊樓，好多舊樓裏面其實佢哋好多嘢要改。要改裝去做呢個改建，咁所以講緊嘅市區重建嘅活化啦、維修保養啦，甚至頭先啊 Professor Hilda 都講智慧改造，我哋要將一棟樓裏面加好多 IOT 啊，加好多智慧能源嘅嘢落去，而家係不斷要做，因為而家講緊嘅係能源嘅問題去做呢樣嘢。咁好啦，咁我哋個職業點樣去挑戰同埋回報，咁去做呢樣嘢，大家去講緊一樣嘢啦。好啦，呢個就係以前嗱，爹哋媽咪肯定好擔心，喂。全部都係自己啲寶貝嚟㗎嘛，係咪啊？哇！俾佢哋落地盤咁去做一樣嘢，做工程咪真係落地盤。哇！成日都話新聞好多意外喎，咁去做一樣嘢。嗱，唔好睇嗰啲意外，因為我哋每年嘅建築工程啊，我哋講緊工人啊，每日啊，建築工人係講緊幾十萬個工人開工，即係全個香港計緊。所以咧，好多時你見到一單新聞就話：喂，佢係咪好危險啊？係咪好危險啊？我哋成日都咁講，可能我哋工程裡面嘅意外比交通意外仲更加低嚇。咁啊，做一樣嘢。不過交通意外就唔係日日新聞去報。咁所以你見到以前嗱，呢幅相係黃到唔黃嘅相，就係我30幾年前入行，30年前畢業嗰陣時入行，真係個地盤係咁。嗰陣時冇辦法啦，嗰陣時我哋啲窮家子弟就阿爸阿媽淨係問咗你揾到食，咁佢哋都喂揾到食啊，小心啦，阿爸阿媽都係小心啦，地盤係咪好危險啊？咁佢唔危險，自己小心咪得咯。咁都係咁講。而家我哋派咗好多仔女咯，我哋所有工程師我都叫佢做仔女啦，啱啱畢業生嗰啲咁去做，我都話啲阿爸阿媽係驚，啲阿爸阿媽係擔心到咧，有陣時有啲阿爸阿媽打電話俾我。我整我唔安全㗎，我女我唔安全㗎，咁咪做一樣嘢。我話你又知我電話嘅，咁咪做一樣嘢。佢話揾到你㗎啦，老細，咁咪做一樣嘢。咁我知啦。但係今時今日你見到咧，我哋好多科技嘅嘢同埋好多政府嘅要求嘅嘢，基本上個地盤係唔可以唔俾你唔俾你可以搞到咁混亂啊！唔可以俾你搞咁混，好多嘢其實基本上已經用咗好多技術去令到個成個場要安全先至去做呢件事。因為其實我哋都緊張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又緊張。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時我哋會做一啲乜嘢咧？我哋叫組裝合成，可能家長啊、學生你哋唔知啦。好多時而家已經我哋大部分嘅嘢會喺工廠度做晒，然之後再運落嚟地盤做。基本上我最近我有一單工程喺銅鑼灣啦，銅鑼灣你哋會見到啦。如果你哋去過銅鑼灣嘅嘉豪連山道，你見到有單 project 係啱啱喺嗰個保良局對面嗰個咁啊，85% 嘅安裝，我哋都喺廠度做晒。其實得15% 係喺現場做。我另外有一單喺東涌嘅咧，係95% 喺廠度做，然之後有5% 喺現場做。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已經去做，咁當然同學話喂，咁即係我唔使做，如果入到嚟咁啊做嘢，當然唔係啦。嗰85% 仍然都要工程師去做，不過個工程師會係去到廠度睇住，即係同廠嗰邊夾，而廠去做呢件事，咁去做一樣嘢。咁所以成件事係安全晒，因為喺個廠裏面嘅安全。咁我哋會有好多 3D 嘅編啦、3D 嘅打印嗱，呢啲真係我做工程裏面編出嚟啊！我成日都同個男同學講，如果你中意玩模型咧，就啱晒你哋啊，因為我哋而家好多 3D 模型要編出嚟。咁我而家好多仔女咧，最中意編 3D，編下咧，唔知點解攞部 3D 機嚟編嗰啲立 Bobo。冇辦法㗎，原嚟 3D 編係冇辦法，佢哋係編好多呢啲咁嘅公仔俾嚟，咁啊個個送個公仔俾我，我話喂，限量版喎，真係限量版，全球得一個，佢哋自己編咁啊。跟住我哋用好多 robotic 啦、AI 啦，而家好多機械人去做㗎啦，唔會用人手去做呢樣嘢㗎啦。好啦，大家又問一個問題啦，呢樣嘢就係我啲仔啊、我啲女啊，成日會問一個問題啦，成日係後生女係嘛？後生女嗌仔。姨仔啊嘛，係嘛？嗌人醫人啊嘛，你係最中意講㗎啦。嗱，你一聽啲後生就笑，爹哋媽咪真係唔明，學識呢兩個字啊。如果唔係唔同啲仔女溝通唔到啊，咁咪做一樣嘢。咁啊嗌啊，成日第一句就埋你啊，喂，你嗌人定醫人啊？咁咪做一樣嘢。咁啊，我啲伙計都係咁問我啊，老細你覺得你自己係嗌人定醫人？我話咩醫人啊？醫人係邊個啊？咁講我話 Mirror 嗰個，咁啊佢話唔係啊，咁啊做內向同外向，成日都問入工程做呢行究竟要內向嘅人定外向嘅人先做到？我話俾你聽，兩種人都要，因為
內向同外向我哋都需要，唔係淨係得一個人係咁喺度向外，因為好多內向嘅人會做得好過外向嘅人，亦都有多外向嘅人會做得好嘅內向嘅人。Depends on 你自己要點樣去發揮呢件事，明唔明我講乜嘢？所以嗱，仔仔女女好多媽咪都要知道個性格係邊個咧，就唔好話乜嘢，所以兩樣都要。OK， 大學裝備好快啦，仲有幾頁啫。就由今日開始，就算你哋係讀緊 A level， 讀緊唔係冇 A level， 而家叫 DSE 又好，咁去做一樣嘢。我成日都講一句，打好個基礎啦。如果要入到大學，跟住我哋開始要掌握一啲嘢，我哋用好多 software 嘅，我哋要學好多 software， 我哋嗰啲 BIM 嘅 software 就係頭先會出到啲 3D 嘅模型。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好多時我哋會聽好多業界嘅講座，譬如係講緊一啲。我哋講緊嘅所有嘅智慧城市啊、碳中和，呢啲全部都係關我哋事啊！你而家睇新聞都見到，所以其實讀醫科就係會識晒呢啲嘢。我哋叫做 thermal comfort， 一個點樣樣為之一個地方會舒服俾人哋去做呢樣嘢。跟住然之後咧，好多時我哋會有實習機會。嗱，而家實習好好嘅，因為我哋好多行家或者好多公司俾你啲實習生好多機會去睇呢啲嘢，但係唔使驚。實習裏面，我哋當你哋啲仔女好似寶貝咁樣樣啊！即係我哋嗱，而家就算好似我嘅例子咁樣樣去做，啱啱所有大學生畢業，我哋係排晒佢哋喺邊度地方翻工咧，全部我成日都講一句，半個鐘頭車程，唔可以2個鐘頭，唔可以1個鐘頭，因為咧而家咧後生仔咧捱唔到咁長嘅車程。咁我哋都想佢哋喺一個即係讀完大學之後出到嚟職涯做嘢嗰陣時咧，都唔好咁。因為我哋以前唔係㗎，我哋以前幾廿年前一畢業嗰陣時，最遠嗰個地方咪你去咯。住香港仔就走去長洲翻工，咁咪冇㗎，冇人理你呢啲嘢。但係而家唔同㗎啦，我哋近呢10年8年，我哋開始都話俾你聽，唔好話淨係畢業生啦，所有後生嘅年輕工程師，我哋都唔想。同埋開始話俾你聽，即係而家交通咁方便咧，我哋好多時都話交通方便啦。咁講你又試下喺香港仔黃竹坑搭車。搭到去呢個東涌，你睇下日日咁翻工，你睇下你慘唔慘啊？即係我哋都唔想咁，所以而家好多行業都開始改變咗，咁去做呢樣嘢。咁所以呢樣嘢夠鐘，唔好意思啊，講多2分鐘。好啦，咁其實成件事未來工程師嘅關鍵係乜嘢咧？其實我哋成件事，你見到我哋做完畢咗業之後，我哋不斷去做嘅嘢咧，我哋好多時係。一度去提升自己嘅就係啲溝通技巧，終身學習。你見到我畢咗業之後，我冇我啲師兄師姐咁叻就係讀博士啊咁啊，因為實在真係冇咁嘅慧根。但係我哋會讀好多唔同嘅相關嘅行業嘅 degree 啊、master 啦，咁然之後令到自己喺呢行裏面個競爭力會高咗少少。咁所以同學唔係讀完一科，你哋就咁我哋咁樣點做啊？咁去做呢樣嘢。解難能力係我哋嘅強項嚟嘅，因為我哋每日都係有解緊難嘅。所以咧，同學仔，你哋畢咗業之後讀完呢科之後咧，我相信你對住爹哋媽咪嘅解難咧係得嘅嚇，咁去做呢樣嘢。同埋咧，爹哋媽咪應該解唔到、搞掂唔到你哋啊，因為你哋嘅解難能力係高過佢哋。但係咧，你哋可以幫成家嘅家庭去解難㗎啦。我話俾你聽，因為呢樣嘢係我哋每日要面對嘅一個問題嚟嘅。咁去做啦，硬技能、軟技能啦，我哋講緊，除咗我哋要識 technical 嘅嘢之外，技術上嘅之外，其實我哋好多時會溝通嘅上嘅嘢，我哋會知道點樣去做。點樣去表達？點樣去做 presentation？點樣去做？好多嘢我哋會學到呢樣嘢。職業路徑最緊張啦，大佬揾到食先，咁去做呢樣嘢。發展商、承建商，你可以做 developer，可以做承建商，可以做顧問。嗱，好多女仔會做顧問，因為佢嗌做 design。但係而家我好多女仔唔中意做顧問，唔知點解而家啲女仔好強嘅，個個都中意做 contractor 嘅，之後走嚟我哋做。啲女仔叻過啲男，唔係我冇話啲男仔差，但係啲女仔如果選擇質度 contractor 嗰啲咧，個個啊，真係話俾你聽個雄心啊，真係壯志到啊！我話俾你聽咧，真係我有陣時都驚咗佢哋。我話喂，睇住阿女咁啊做呢樣嘢，咁我話睇住阿女咁去做。佢哋從來唔錫身嘅，啲女仔一揀到呢行，但係個個都好靚㗎，個個都唔係話俾你聽。你成日覺得個個都好似男仔頭咁樣，唔係㗎，個個都係好似個個放咗工，個個打扮到好靚，但係咧佢哋翻工咧戴住頂安全帽，着住對工鞋咧。佢哋真係可以同你講，我哋成日都叫佢真係叫真正女工程師啊！我哋成日都咁。嗱，男同事都係咁樣樣去做，因為佢哋男同事咧一見到女工程師係咁咧，男同事又唔可以輸啊嘛，咁啊大家又嚟咯咁啊，所以咧成個氣氛咧，你會見到我哋嘅團隊裏面會見到呢啲啊。咁顧問啦，顧問可以有啲人話，我真係中意淨係做 design 啊，我中意做呢啲啊，又得咁去做。但係政府部門啦，而家好多人都會入政府部門啦。
有啲咧就會做物業管理、設施管理，即係而家你哋講緊嘅，而家你哋講緊你哋做物業管理，因為物業管理其實好大量需求我哋呢啲咁嘅畢業嘅學生去做呢件事，咁各有各嘅唔同做法啦。嗱，呢個就係而家政府嘅薪級表，當畢業咗嘅屋宇裝備工程師做到總工程師，你唔好講處長先啦，處長嗰啲你哋都知道幾多錢啦，係咪？佢哋嘅出路就係咁樣樣去做，唔好講笑。真係個人工，如果當你去做一個助理嘅屋宇裝備，嗱，我哋頭先25000蚊就係叫做 graduate 啦，佢哋叫畢業生啦。但係當你哋一去到A，我哋叫 assistant building service 同埋 building service engineer 之後，人工係咁樣樣。呢個係數據嚟㗎，冇講錯啊！所以阿仔開始影相啦。嗱，呢樣嘢對阿藍姐嚟講，養家最啱啦，可唔可以做呢樣嘢係嘛？咪睇住呢個人工，唔係咁乜嘢㗎？唔係我之前有一個喺另外一個分享俾家長嘅表裏面，係睇到其他行業同佢哋嘅比較，相對都高，相對我哋都係高。因為簡單嚟講，但係你話10零萬去到咁係咪發達咧？咁梗係發唔到達嘅，話俾你聽㗎。養妻活兒 OK 嘅，係咪？養幾個都得嘅，咁去做一樣嘢。即係養幾個仔啊，唔係養幾個妻啊，養幾個仔女都得嘅，OK 嘅，掂嘅。咁去做。但係咧，另外有好多人咧就會去其他嘅地方，譬如港燈啦、地鐵啦、煤氣公司啦、醫管局啦、機管局啦，同埋中電。好多時好多依咁嘅出路都會做咗，即係唔係私人公司咧？佢哋好似我哋依叫做公營機構。又唔係政府部門，咁佢哋好多嘢呢啲，相對人工都會高啲嘅，都會高啲嘅，咁去做呢樣嘢。咁我哋嘅 future 係我哋喺 BE 嚟講，我哋想更加智能啲，即係話更加智能嘅原因就係我哋已經開始，第時你哋會想像下，你哋用個手機已經可以將全間屋嘅嘢控制住，呢樣嘢已經實現咗好多嘢。你哋會見到好多智能嘅嘢，好多好科技嘅嘢，已經唔係再係拍個燈掣啊，開個冷氣咁樣樣去做一樣嘢。好多嘢大家已經可以好舒服咁去做一樣嘢。咁所以我哋就慣咗嘅職業病嚟嘅，我哋去到邊度就抬高個頭嘅。咁我抬高個頭望，我哋去旅行都係咁啊！去旅行一見到個地盤，我哋就走去攞住個相影相。我老婆話：喂，唔係景點嚟嘅喎，我哋就成日係咁啊！咁開始你愛上咗一個行業咧，你會好開心嘅，因為點解咧？每一次你會覺得，你會知道。我最後一句啊，唔好意思啊，Hilda，我最後一句就係每一次你去到世界任何嘅各地，或者喺到香港任何一個地方，你都抬高個頭望，我哋唔會揼低個頭望嘅，因為揼低個頭冇我哋嘢嘅，好少唔係冇，但係我哋永遠都抬高個頭。我成日都同啲學生仔分享，我就話：我哋做工程師咧，尤其是做 BEE 即係 Building Service 嘅工程師咧，我哋去到任何地方，我哋都抬高個頭，抬高個頭，因為我哋要望下個天花做緊啲乜嘢，佢唔係有咩 design 去做呢樣嘢。但係咧，當我哋抬高個頭抬得多咧，我哋又發覺自己咧。原來我哋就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工程師嚟，咁去做一樣嘢，即係我哋一個幾叻嘅一個工程師。我哋去睇緊人哋唔同嘅國家裏面，點解會做到咁嘅？我唔係喎，如果俾我做，我就唔係咁做，咁去做。咁呢度慢慢就我就過咗幾十年啦，咁去做一樣嘢，咁啊希望啲家長又睇下自己嘅仔女會唔會俾佢哋入行啦。咁啊研究而家個個仔仔女女，即係個個同學又睇下佢自己係咪真係可以揀到一樣嘢。我最後一句，我即係講句老實話，唔係踩場啊。辛唔辛苦？好辛苦，做工程辛苦嘅，絕對辛苦，要有咁嘅心理準備。明唔明我講乜嘢？但係我話俾你聽，任何行業都辛苦，唔係唔辛苦。但係辛苦得嚟，你係咪覺得自己有咁嘅價值？我哋成日都講有嗰個價值，有嘅，絕對有咁嘅價值去做呢樣嘢。因為你身邊嘅朋友開始會成日問你啲冷氣嘅問題啦、水喉嘅問題啦、消防嘅問題啦，你親戚朋友會問你啦。但係你越講，哇，點解你會識嘅？哇，好叻喎！咁啊做一樣嘢，喂，有冇朋友介紹？有冇啲人幫我整啊？咁啊做。好多時我哋基本上我哋已經可以解決晒所有嘅問題喺任何嘅朋友嘅生活上嘅嘢。咁講完啦，咁多謝有少少分享啫。好嘛，thank you。咁多謝晒阿 Brian 嘅分享啊。咁以佢過來人嘅身份同大家分享咧，我諗會有說服力好多嘅。有冇家長或者同學有問題？頭先我喺 podium 咧都有啲同學有問過，咁邊一科即係個選修科係會重要啲啊？咁咧，我哋係有一啲比重嘅。咁如果你係英文啦、數學啦、physics 啦，或者係 combined science 有 physics 咧，呢啲科目個比重咧係會高啲嘅，咁係會乘10，其他係乘7。
咁其他啲真係冇關，例如 history 啊嗰啲咧，咁就係再低啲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同學咧對呢科有興趣，咁而可能只係中三未揀選修科嘅話咧，咁可以揀 physics 或者數學啊，數學都會讀，係啦。M1、M2 咧就唔需要，即係個比重就都係一樣，都係7嘅啫，就冇特別高嘅比重嘅，係啦。咁有時有家長都會問，咁呢一科係咪好多數學咧？啲數學係咪好深嘅咧？咁我諗就唔係真係太深啦，係啦。咁我諗你對數學冇咁抗拒，對 physics 又冇咁抗拒嘅，咁其實已經 OK 啦。Brian 你覺得係咪？數學其實我係講緊佢好多時，我哋做工程去計嗰啲數咧，唔係你哋講得咁複雜嘅一啲數咧，即係唔係去到一啲好 integration 啊、differentiation 要去到以前我哋好深嗰啲 pure maths 嗰啲咁去做。但係你要中意數學先，因為你讀任何工程都係㗎啦。如果你唔中意數學咧，你就要讀文科㗎啦，係咪啊？咁咪做一樣嘢，咁你冇理由做工程啊。但係讀工程你中意咗數學先，中意咗數學之後，其實好多嘢就會令到你去睇。因為點解咧？我哋讀數學其實係講緊邏輯，所以讀工程我哋都係講緊我哋嘅邏輯，係嘛？咁去做一樣嘢，咁所以成個係一個邏輯性嘅一樣嘢。所以如果邏輯性強嘅女仔或者男仔咧，其實好適合讀工程嘅原因就係因為邏輯性係對你嚟講係其實因為我哋係用緊解難嘅方法，我哋解難嘅方法係用緊一步一步咁去解難。其實我哋每一次喺工程上面遇到嘅問題都係解難嘅問題嚟。咁解難嘅問題係令到你要好多邏輯性嘅一個諗法去做呢樣嘢。但係當你解到難咧，你就開心，即係你要咁樣樣去諗呢件事咯，咁去做一樣嘢。所以如果有啲學生係佢有啲學生中意挑戰嘅咧，其實就係讀工程，因為佢唔會咁悶。因為我啲仔仔女女成日講，日日好快過。日日好快過，因為翻工係最快過嘅時間就係我哋啊！我眨一眼又6點咯，點解會咁快嘅咁啊？仲係因為成日都不斷會有好多 issue 好多問題會令到你要不斷去諗、不斷去解難咁去做一樣嘢，咁所以基本上係咁樣樣嘅情況，係嘛？好，唔該晒 Brian。係有冇同學或者家長有其他問題？係同作假我諗同作假嘅關係就唔係好大。係啦，作假我哋都係乘7嘅，係啦。咁開始對，譬如我哋讀緊冷氣，我哋讀緊冷氣咧，我哋講緊個 outdoor environment 嗰度咧，好多作假嘅嘢咧，其實都有關係㗎。因為而家你講緊 geography 嗰啲，我哋講緊好多譬如我哋講緊我哋會有啲嘢做係 outdoor environment 啦，即係話我哋會講緊啦，或者我哋做緊 underground 啦。underground 我好簡單舉個例子俾你聽，我哋做緊嘅嗰啲叫避雷 earthing 啊，我哋叫 earthing 唔識講 earthing 叫咩接地啊，即係你哋漏電系統啦，總之你一電親就咁啊落咗去地下嗰啲咁去做，咁我哋要識㗎，我哋要識嗰啲叫 soil resistivity，我哋要好多呢啲泥土嘅嘢啊或地質嘅嘢嘅 soil 嘅嘢，我哋要識㗎，嗰啲咪 related to 作假咯，嗰啲就係咁樣去做咯，咁所以有啲人我有啲仔仔女女讀過作假嗰啲，佢哋識㗎。反而佢哋識嗰啲嘢啊，佢哋嗰啲會上到手啊。而家唔好話淨係讀作假，好多科我哋都覺得有用啊。諗下我哋都覺得有用，咁咪做一樣嘢就係咁咯。作假 OK 㗎，作假。我就讀緊 master，我想問鄭生咧，其實呢幾年咧數據中心咧都由2012年都起咗10年啦。咁我想請問咧，你對數據中心未來發展係咪會有個進度咧？數據中心係全球嘅需求嚟嘅，OK？因為點解咧？隨住時代嘅發展咧，而家我哋嗰啲所謂4G、5G 咧已經唔夠用㗎啦。數據中心係我哋而家你見到全球開始嘅做法就係叫超算中心，即係已經唔係叫數據中心，叫超算。超算即係話快到你已經唔算。咁所以其實而家現行嘅數據中心係 cater for 我哋嘅4G、5G 嘅 network。但係遲啲嘅數據中心，你可能 download 一張片，download 一套戲啊，你可能係講緊1秒嘅事嚟咁。你而家講緊5G，所以數據中心係不斷要起嘅，同埋而家現行嘅數據中心係不斷要改。所以好多時你見到我哋而家開始唔係淨係做香港嘅業務，所以好多如果啲同學話覺得喂，我哋有冇機會去做海外嘅嘢咁啊？而家海外其實海外咧，如果講緊 building service 嚟講咧，你問下師兄，問啲 professor 佢哋知，其實香港嘅 building service 即係我哋而家講嘅 B，我哋係最叻㗎。
因為如果你講緊海外啊，或者係講緊其他嗰啲地方咧，佢哋唔係好，佢哋嘅 building service，即係我哋講緊嘅機電咧，佢哋唔係咁 advanced 㗎，好多地方都係啊。你去到全世界你都會見到，係香港特別嘅。你 even 就算你鄰近，你哋講緊最叻嘅新加坡，佢哋都仲渣過我哋啲機電。佢哋都仲渣，佢仲落後過我哋嘅機電咁去做一樣。國內唔好講，國內都係落後過我哋。但係而家開始大家都一路追上去。咁所以如果喺數據中心嚟講咧，我哋自己都有間公司係專做數據中心。咁你見到係有前景兼夾係要好龐大嘅，佢要好龐大去做呢樣嘢嘅。咁去做呢樣嘢，好嘛？好多謝晒 Brian。好，有冇其他問題？係。即係講緊話，你哋嘅 building service 嘅出路咧，就會係香港即係樓宇啊，全部都搭得晒啦。咁其實將來如果講緊銜接去中國咧，有冇出路得唔得嘅？我自己喺香港，我有4間公司。喺國內我有2間公司。我而家國內嘅2間公司，我主要嘅業務一間公司係做大灣區嘅，一間公司係做上海嘅。如果你哋有人去過上海，你會見到徐家匯啦、太古匯啦，其實你見到佢哋不斷都喺度起緊嗰啲樓。咁國內需求機電係比香港更加大，因為點解咧？佢哋冇醫科係特定去做呢樣嘢，因為點解咧？國內佢哋讀大學咧，佢哋嘅機電咧，佢哋唔係咁讀㗎，佢哋讀啲好專注嘅一啲科，因為國內嘅科嘅設計係咁。譬如我哋香港嗰啲，我哋點會讀晒風火水電咧？佢哋可能風火水電係4個 degree 嚟㗎，佢哋要咁樣去做國內。咁所以佢哋冇呢啲咁嘅人才。調轉我好多同事，而家我國內嗰班同事全部都係我香港嘅同事過咗去嘅。咁我哋過咗去差唔多20幾年㗎啦，我哋喺嗰度過咗去20幾年。咁你會見到好多咧，佢哋會過咗去。咁你見到好多而家開始咧，就好多國內嘅生翻嚟香港讀呢啲科，然之後再翻個國內，就係咁樣去做。即係都銜接到，因為其實唔會話要考個另一堆牌咁。唔係，而家家長你真係好有呢個腦筋嘅，你諗咩？嗱以往嘅咁多年咧，就係以往嘅咁多年咧，工程師咧喺國內嘅工程師咧，因為佢就用緊國標嘅，我哋係用緊英國標準，係嘛，所以個銜接咧係難嘅。但係隨住呢幾年嘅發展咧，其實我哋開始咧。叫國標咧，同埋英標，我哋都一樣用。我哋用國際嘅標準嘅，幾個標準我哋都用。咁咧，我係本身係工程師學會嘅，工程師學會。我哋其實而家工程師學會已經有好多個工程師係同國內互認咗㗎啦。即係話，如果我香港我攞咗工程師牌，我就同國內嘅工程師去互認。咁咧，住你攞住個牌，你就去嗰邊，佢就互認咗。哦，原來你係屬於國內嘅工程師啦。咁大家個互認咧，而家呢幾年係行快咗。其實再嚟緊如果講緊 building service 呢個工程師咧，出年我哋就會銜接咗㗎啦。即係如果你哋出年咧就會係，如果你係講工程師學會嘅工程師咧，你就會同國內嘅互認咧，就其中有2個。互認咧就會互認到，因為國內好多機構互認㗎，咁佢哋嘅專業工程師太多啊，因為佢哋太多，因為國內以往咧主要就係講緊水利啊，水利唔係我哋嗰啲水利喎，你知道好多領導人都係用讀水利啊，水利嗰啲係講緊三峽啊、堤壩嗰啲叫水利喎，機電咧佢哋唔係咁樣去一個樓宇嘅集中，所以你諗下個市場幾掂啊？其實你諗下都知點解理工大學會有一科係講緊。咁樣去銜接晒 cover 晒所有嘢咧，其實好多世界嘅各地好多地方都未必有呢啲咁嘅科目去讀呢樣嘢。好多時大家都係讀緊我哋讀緊嘅叫機械工程啦、mechanical 啦、電氣工程啦、electrical 啦，唔會咁樣去喺4年裏面 cover 晒你所有嘅嘢。你咁多位家長，你要知道喎，讀完醫科嗰陣時 ，lift 都係我哋嘅喎。我知 lift 樓電梯同埋 lift 都係我哋嘅喎，咁都係包含我哋嘅喎，煤氣都係包含我哋嘅喎。煤氣都係包含我哋喎，所以你間屋裏面除咗個石屎、水泥、鋼筋之外，基本上成棟樓我哋都係成棟樓都係我哋去搞呢樣嘢。咁所以喺國內國內啦、亞洲啦，甚至去到杜拜呢啲咁嘅中東國家，其實都係需要嘅。呢所有嘢都係需要。咁我哋好多同事都去，我好多同事都喺呢啲咁嘅地方裏面幫我喺度睇緊間公司同埋做緊嘢，好嘛？唔該。好詳細嘅解釋。
我想問嘅就係，如果我喺香港理工大學讀咗呢個工程學嘅話，咁相比起其他大學，例如香港大學啊、香港中文大學之類嘅，會唔會提供咩額外或者獨特嘅優勢呢？係其他大學冇嘅，唔該晒。要俾一個僱主嘅心態。嗱，你理工大學出嚟嘅學生我唔敢講其他嘅大學啦，我用僱主嘅身份去做呢樣嘢啦。理工大學嘅學生，即係我係呢度嘅畢業生啦。其實我哋咁多年嘅僱主，我哋作為我 interview 嗰陣時，理工大學嘅學生嘅畢業咧係有個獨特性喺度嘅。個獨特性係佢哋會生猛啲同埋靈活啲嘅，因為係個教學嘅問題。因為你見到我哋好多 lab 啊，好多 facility 去做呢件事，instead of 就話好似你傳統嘅一啲香港大學嗰啲，因為傳統嘅香港大學佢哋係做緊咩咧？佢哋好多時係讀緊一啲理論性嘅嘢多啲嘅，佢哋主要係理論性嘅嘢多啲，所以你見到而家政府開始會，喂，點解唔用一啲實用大學？我哋叫實用大學咧。咁理工大學你嘅前身你只要知道係我哋係一間 college 出嚟咁，即係一間叫做咩 institute。工業學院，所以我哋個模式一度落去咧，都係咁樣去做。所以咧，你見到好多學生一畢業嗰陣時咧，其實佢哋投入個市場係容易過香港大學嗰班嘅。因為點解咧？香港大學嗰班佢哋，我唔敢講乜嘢。香港大學嘅讀工程嗰班學生咧，佢哋有少少停留咗喺大學嗰個階段，係一啲理論性嘅嘢多啲。但係如果做工程咧，落到去咧，要投入呢個工程界裏面咧，理工大學啦、城市理工大學啦，佢哋嗰啲咧會相對會實過好多嘅，因為點解咧？佢哋接觸得好多，因為你見到讀緊書嗰陣時，佢已經俾好多實習機會啦，好多 talk 啦，或者係好多 intern 啦，咁去做一樣嘢。其實佢哋大部分已經好快，佢哋就會知道究竟嗰件事係發生咩事，咁去做一樣嘢。呢樣嘢係個優勢嚟嘅，絕對優勢嚟嘅。呢樣嘢我唔係因為我今日企喺理工，我先再同你講呢樣嘢。你會見到嘅，咁去做一樣嘢。有少少我都講一講，我唔怕講嘅老實説話就係。收嘅分數唔係特別高，平均嚟講講緊20幾分。嗰啲學生通常係咩？你哋都知㗎啦，係咪啊？你哋都知啦，學生就佢哋唔係純粹係讀書仔嚟嘅，純粹係讀書仔嚟嘅。讀書仔嗰啲可能講緊30-40分㗎啦嘛，嗰啲係醫科啊嗰啲咁嘅做。通常入得工程又攞得20幾分嗰啲咧，一半係活潑啲嘅，一半係讀書型，係讀唔係即係佢嘅性格啊，唔係嘅一半人啊，有佢嘅性格有50%係識讀書。有50% 係佢唔會完全攞晒時間嚟讀書，佢有50% 愛嚟做其他嘢。咁呢樣嘢係理工嘅特性嚟㗎，你記住啊！你落到去睇嗰啲學生就知㗎啦。而家我哋啲 existing 學生個個都係呢種性格㗎。50%嗱，你哋如果有機會咧，而家係咪唔俾開放㗎？你哋有機會嚟睇下，佢哋成日喺度跳舞啊，成日玩啊，全部都係玩多嘅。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佢哋好識 balance 呢件事咯。即係 academic 同埋一個活動裡面會好識 balance 呢樣嘢。所以佢哋出嚟咧，佢哋係相對容易啲投入社會做工作。咁呢個係理工嘅特性，加上工程咧，佢哋更加係咁添。因為加上工程更加係咁樣去做呢樣嘢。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個情況出現咯，好嘛？好。咁多謝晒 Brian。我諗我哋係啦，男仔女仔都歡迎啦。咁根據以往，我諗都係啦。係我唔該，我想問下讀完呢個 degree 咧，可以考到啲咩牌？同埋個牌嘅競爭性會唔會好大咧？即係因為我見過有啲牌咧係，譬如可能90人都合格嘅，但係可能淨係批到俾部分嘅人咯。即係唔會，就算你合格都唔會批晒俾所有嘅人，所以都想了解下。唔該晒。俾所有嘅人啊！即係譬如係啊，譬如可能90嘅人合格啊，但係可能攞到牌嘅人 OK，係啦，OK，絕對啱嘅。嗱，我係香港同埋英國學會大部分所有嘅學會嘅 interviewer 嚟嘅嚇，咁去做呢樣嘢。你話係唔係好難考牌咧？其實而家已經唔係你想像中咁難考牌。咦，我有冇嗰個牌嗰個喺度啊？我自己啲牌，咦？再係做嗰度咧，做乜係咁啊？嗱，咁你會考到嘅就係香港嘅專業工程師，跟住你會考到英國嘅特許工程師。嗱，主要我哋會銜接嘅咧，以往嚟講就係英國同埋香港同埋澳洲呢三個學會。英國、香港、澳洲
美國都有，美國冇工程師呢啲嘢㗎，美國個工程師相對唔係咁專業㗎。咁啊，仲有人咁係英國啦、澳洲啦，同埋呢個香港呢三個會做呢樣嘢。咁所以 that's why 咧，你會見到咧，第一個就叫香港工程師學會，第二個叫英國工程師學會。咁你跟住咧，英國如果你要註冊咧，就係英國特許工程師。如果你喺香港註冊咧，你叫香港嘅註冊嘅專業工程師。咁呢個好基本嘅4個牌啦。呢個叫4個牌啦，我哋叫4個牌。咁呢個就係每個畢業生，我哋一畢業，我問佢你想點啊？咁佢就我想考呢4個牌，咁佢就考呢4個牌咯，就係呢4個牌，呢個基本。咁而家我梗係唔止淨係呢4個啦，仲有好多啦。咁其實國內咧，而家開始我哋有國內嘅牌，係嘛？國內嘅牌我哋叫做專科啊，專科嘅我哋叫高工啊，高咩乜都有啊，咁去做一樣嘢。咁但係基本上你畢咗業咧，呢4個牌你係必定嘅目標嚟嘅。目標嚟嘅，明唔明我講乜嘢？個目標嚟嘅，唔難㗎，因為點解咧？唔難嘅原因係點解咧？而家好多時我哋係喺個學會，英國同埋香港嘅學會咧，我哋係鼓勵啲學生，唔係鼓勵啲人畢咗業之後去考牌。咁咪點解？我哋成日講一句，我哋話譬如好似則師啊，或者好似醫生咁樣樣去做一樣嘢，佢哋畢咗業之後，佢哋訓練到某一個階段之後咧，佢哋就好容易去攞到個牌。咁以前咧，我哋就好似要即係幾廿年前，我哋考牌真係過五關斬六將，合格率好低。咁但係而家開始，我哋會調翻轉，我哋就係點解咧？我哋嗱，首先香港工程師學會咧，如果你哋畢咗業咧，佢哋會有個 Scheme A 嘅 training scheme 嘅2年培訓。嗰2年嘅培訓咧，係俾我哋啲公司，每一間公司包括政府都有嘅，就係點樣去訓練你哋呢2年裡面去考牌同埋去做呢行。呢個就係一個 training scheme 嚟嘅。咁通常好多學生畢咗業就會入去呢個 scheme 行2年。咁啊2年 scheme 裏面，咁我就會帶你去好多唔同嘅部門去睇啦。有啲公司會係咁啦，咁會訓練你好多嘢啦。唔淨止係淨係 technical 嘅嘢啦 ，soft skill 嘅嘢有啦，合約上嘅嘢有啦，法律上嘅嘢有啦。咁我哋會教好多呢咁嘅嘢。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同學仔咧喺嗰2年裏面咧，佢哋即係基本上有個好基本嘅 foundation 去做嘢啦。咁以往嘅傳聞就係話，喂2年之後做政府就可以2年3年就考牌。私人嘅就10年先考牌，咁去做一樣嘢。而家冇呢啲歌仔㗎啦，而家好公道㗎啦。2年之後，嗱而家工程師學會仲改緊，就係話2年之後咧，你有本事咧，第3年你就走去考。而家已經去到咁嘅狀況啦，而家已經去到咁嘅狀況，你有本事。咁所以咧，嗰2年咧係緊要嘅，對大家嚟講，咁去做呢樣嘢。對大家嚟講，咁所以咧有晒㗎啦，因為點解咧？工程師唔夠啊嘛。全香港都工程師唔夠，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就係話點樣可以令工程師學會點樣可以令到啲年青人入到行，兼夾佢哋可以一到條路可以行得好少少咧。喂，學你話齋，即係畢咗業之後30年都考唔到個牌，好似會計師咁樣樣，喂考30幾張 paper，跟住都仲係考唔到嘅，咁啊做一樣嘢，咁入嚟做乜嘢咧？所以而家大部分嘅工程師都唔係咁樣樣去做。咁當然你好似我哋咁，好似我咁，你譬如讀完個 facility management，再繼續讀，繼續再進修 construction，你可以繼續攞唔同嘅學會嘅牌。咁你咪攞多啲咯，你咪攞多啲你你個 profile 咪。咁好多時好多人就最後做咩咧？做發展商，因為發展商已經唔係淨係睇緊工程師咁簡單，發展商係可能要睇成個嘅樓盤點樣起啦。咁你要有建築嘅 concept 啦，有FM 嘅 concept 啦，有 property management 嘅 concept 啦。咁你咪慢慢開始去讀咯。咁但係其實呢啲嘢嚟嚟去去，我哋都 related to 我哋嘅 building service 噶嘛。咁你慢慢去讀咯。所以好多噶啦，而家合格率高唔高咧？合格率高，絕對高合格率。咁去做一樣嘢，但係你要識得去考。咁好多時，如果你入到間公司，基本上有個 supervisor 會教你點樣去考。係要教你點嘛？考試係有技巧嘅，即係等於你哋考試，老師都教你哋點樣考 DSE 啦，係咪先？唔係慢中咁讀書讀出嚟，有啲要有啲 tricks，有啲 tips 嘅，咁樣教你個技巧點樣去考。咁嗰2年就係訓練緊呢樣嘢咯，好唔好啊？好唔好啊 ？OK。好。我諗時間都差唔多啦，好多謝晒咁多位嚟參加今次嘅簡介會。咁多謝 Brian 啦，好，即係好豐富嘅分享。咁希望大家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嘅科目啦。咁而家仲有成個晏晝可以去唔同嘅 booth 可以睇下。好，希望遲啲見到大家，拜拜，再見。